次我哋拍一場貨倉戲啦，咁啊講佢俾人捉咗，然後跟住我去救佢啦。咁啊 Jazz 喺現場拍嘅，咁啊手提機，即係唔係擺定 handheld 咁啊。阿新忠你應該喺嗰度嚟嗱，阿 Moon 瞓咗喺地下，你一抱起佢，我哋跟 pan 上嚟，然後跟住走啦咁樣。咁我就好嘅 action 拍，咁啊跟 pan 落去嗰度，一上嚟 hold 咗好耐。喂，搞乜嘢？跟住再俾翻落去，我話 Jazz， 我喺度笑緊，我抱唔起佢啊！我話有我起唔到身你，因為佢真係成個人放軟嘅話，你要鬥起因為一佢咧個人，瞓喺度咧，慘過做 deadlift。笑到全咗喺度笑。我自己攤喺度，我都忍唔住笑。我話我真係唔知我可以做點樣去幫你。咁啊，跟住 Jazz 話啊，接收，真係嗰個好笑，佢自己都笑喺度拍緊。咁呢個一個啦，第二個難忘就係我哋即係有一場戲講我哋真係想翻埋一齊啦，跟住整咗一場即係愛情動作片。真係動作喎，即係唔係淨係錫咁簡單，因為 Jazz 嘅要求唔係話，你兩個浪漫，求其企喺度咁啊大頭錫唔得，即係要翻入屋。嗰個真係一 shot 落排晒。其實要拍幾耐啊？如果 total 我去唔 cut 嘅話，佢唔 cut，其實佢一 shot 落，如果唔 NG 嘅話咧，其實一 take 佢就收貨㗎啦。佢唔使拍好多補好多特登要 kiss 嘅鏡頭，佢唔需要，但係佢要嗰個氣氛咯。咁即係由一閂門開始，哇！搞好耐啊！你知唔知又撞到佢個頭？即係真係要排嘅，係新。你都我出晒汗啊！你睇。哇！我哋嗰次真係出晒汗，即係咧，我一唔係我又手腳又唔協調啦，我排啦，然後我又緊張啦喎，我又好驚坐一 shot 啊嘛，跟住之後咧，我本身係要跳先嘅，然後就嘴，我點知咧我就唔記得咗跳，然後嘴，我冚我個鼻啦。嗰場戲係難忘嘅。然後另外一個出又冚到個頭啦，冚到盞燈啦。冚到個頭，冚到盞燈啦。仲辛苦過拍，真係動作片喎。因為你諗下，你又要自然，即係講我哋好激動啊，好激情咁樣。咁你又要錫，但係我又要行位喎。即係 Jazz 唔可以你企喺度就算，即係你要行好多個位啊，即係同打冇乜分。我哋係排好多次先至去拍嘅。